由流氓律師變身擂台打手，嘉榮集合羅霸嘅口才、拳王嘅耐力，全力為事業拼搏，為劇集揮贏口碑收視。馬督撐小欣姐有請，越戰越勇，為事業揮到底嘅拳王鄭嘉榮。好，直播室裏邊咧有個拳王啊，鄭嘉榮。我係 Sugar 11。Sugar 11。唐11。唐11哦，你同嗰個12有咩關係？冇直接關係。係咁，而家係咪出街咧？個個都叫鄭嘉榮做11啊！而家多咗好多男觀眾。係啊 man 啊嘛！呢套劇其實真係即係一般嘅電視劇，可能女性觀眾會多啲啦。但係呢套劇即係男性觀眾，我全部喂，叫我11個點啊，勁啊咁，即係我啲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幾新鮮嘅，之前都係女性觀眾比較多。係，咁你係咪練得好辛苦，都覺得好抵啊？因為我知道你要keep fit 瘦成10磅去演呢個拳王。咁其實我嗰陣時咧係因為我啱啱拍完《步步驚心》就開拳王嘅。咁我之前喺《步步驚心》之後嗰度咧，即係喺內地有小意外啦，咁整親少少背椎啦。咁所以翻到嚟咧，啲打拳戲咧係壓後先打嘅，即係我哋一嚟就開文戲先嘅。哦，一嚟就拍文戲。就等你去修身啦。咁好彩有啲時間俾我啦。咁就我3個幾月拍拳王嘅時候，就每日首先戒油啦、戒糖啦、少鹽啦，咁食雞胸飯啦，每餐都烚雞胸飯啦、白飯啦、烚菜啦。唔准食豉油㗎喎。冇㗎啦，乜嘢鹹都盡量戒㗎啦。食咗幾耐咧？咁3個幾月。咁你食咗好多隻雞胸？食咗好多隻雞嘅胸，雞髀都冇得食。雞髀都係黑肉啊嘛，係油脂太多啦，所以雞胸去皮嗰啲啦。係咁係㗎，真係食到口餵嘅，即係你發覺一嘢都係咁樣食啦。2餐都係咁樣。好啦，咁啊出嚟成績好好啦，收視亦都好好啦，咁啊非常之抵啦。我唔知個收視會唔會好啦，拍嗰陣時，因為呢個比較係算係冷門啲嘅劇種啦。係。咁但係我覺得，起碼我哋演員嘅責任就係你唔好講演技先，你起碼要演咩似乜嘢，因為人哋都投入唔到睇落去啦。哇，咁樣都叫做退役拳王或者嗰陣時教練，即係你要起碼出嚟 presentable 先，再先講演技。咁你點樣去投入個角色咧？你本身係識打泰拳㗎，鄭嘉榮。其實我之前係學過啲好皮毛嘅泰拳嘅啫，咁所以冇辦法嚟惡補，即係打緊嗰陣時，即係咁啱有啲我哋對親嗰啲對手都係一啲泰國人嚟嘅，大部分。咁佢哋真係教練嚟嘅，香港退役嘅拳王啦，嚟香港教拳嘅，咁佢哋就好識教人，同埋好識就人，好識得個方法啊。冇錯，咁其實係現場咧有冼師傅啦，佢係我哋嘅顧問啦，咁有啲武士啦，同埋一啲拳手啦，我哋真正嘅泰拳拳手啦，泰國人啦。咁當然我喺一個咁短暫嘅時間要 prepare 做得似樣嘢，我一定要係揾啲最快捷嘅方法。咁當我一見到佢哋打，咁我真係覺得呢個係最標準最正宗嘅。咁我就一定係問我個，因為時間冇多啊嚇。我個泰國師傅先。咁可能喺呢個過程裏邊會令到人會有啲誤解啊，或者唔高興啦。咁但係我只係可以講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呢個係我係為工作嘅，我唔係我對事唔對人嘅。咁你又想唔想睇下你同劇嘅演員對你喂好啊嘅反應？即係係咪真係阿嘉榮原來係咁即係咁難相處咧？咁記者朋友問我啦，嘉榮好衰㗎，第一句問直情咁啊，係啊。係真嘅，唔好講邊間啦。咁其實我第一次接觸嘉榮咧，就係有一年港姐，我同佢一齊做嘉賓表演嘅。係。咁初頭覺得係酷嘅，後尾一路其實因為嗰啲大 show 咧，好多時都等㗎嘛。係啊。咁啊，大家喺度吹水。嘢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公司嘅嘢，咁傾咗好多偈。咁到拳王合作嗰陣，其實我第一個俾嘉榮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善良嘅人嚟嘅。呢樣嘢好緊要。係。即係細路仔，佢好多時因為喜怒形於色咗。咁但係真係合作，其實我覺得嘉榮係一個好專業，係好顧成個大局嘅一個人嚟。即係譬如有陣時我嘉榮同埋阿 Otto 同場，我哋大家會話俾佢知，喂，其實呢度可以點樣做，你唔使咁緊張㗎。就算佢 NG 幾多次都好，阿嘉榮都係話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即係咁，我會覺得好難得嘅一樣嘢嚟嘅。咁同埋成個亦都表現到我哋成個 team 嘅 teamwork 咯。咁啊，思榮咧覺得嘉榮點啊？我好了解到佢即係都係一個好善良嘅人啦。其實佢係一個細路仔咯，即係佢唔中意佢就會出聲。咁我中意同呢啲人合作嘅，係啦，佢出咗聲，但係佢會好快冇嘢嘅，因為你唔做得唔好，佢會真係兜口兜面同你講，喂，你唔好喎呢個聽，你會唔會做過啊？咁我就係。係
係咪啊，嘉榮？都係嘅，對你講都幾重下嘅。係咯，我覺得好特別嘅咧，就係大家都同一口徑話阿嘉榮係一個好善良嘅人嚟嘅。因為我嘅出發點我都係為件事，我都係為即係如果我知道嗰啲人係會聽入耳嘅，我都係為佢哋好嘅。係我出聲，我唔係惡意，我係想佢哋好。所以我先提。因為亦都唔係好容易，即係尤其是同行咧，話俾人聽，佢呢個做得唔係幾好，咪拍過啊咁。唔係個個接受到嘅。係咯。有啲我唔會出聲嘅。哦，即係思穎，因為你知道，即係熟同佢夾到啦。大家合作咗好多套啦，咁我都當佢係妹咁樣噶啦。咁其實好多都會係，即係我都會睇嘅，唔係個個我都會出聲。有啲唔熟嘅出咩聲啫？但係我唔出聲，亦都俾人話我唔出聲。咁但係點咧？我又覺得。咁冇嘅，呢個世界言論自由，我支持言論自由。你個人可以發表自己嘅意見，只不過我覺得我又唔係為其他人生活，我為自己而生活啫。咁你哋有你哋睇法，我有我嘅立場咯。咁其實你拍拳王嘅時候，佢咁樣打法咧，會某程度上都係一種發泄嚟㗎，嘉榮。係㗎，其實打拳我真係覺得係一種好好嘅運動嚟嘅。有冇受傷啊？你拍嘅時候？你冇一個打拳嘅唔瘀晒手啊，或者點樣，多多少少都有嘅。咁我有一啲唔關係打緊拳嘅事咧，我又去跑步啦，夜晚黑。我知。即係呢個皮呢個拉咧，就開始跑，成忽咁樣鏟咗上嚟啦。我睇微博睇到啊。咁所以呢啲就係啦，即係雖則是唔係拍緊時候受傷啦，但係有啲都係為咗拍拳王啦，要 keep fit 啦，跑步啊，夜晚太夜黑得滯。喂，咁你都真係好付出大喎嗱。咁早排見你去睇條頸啦，咁呢條頸又發生咩事咧，嘉榮？其實就係嗰陣時啦，拍完《步步驚心》就出咗小意外車禍嘅，就一路都要去拍翻正嘅。我個背椎，我背椎係歪咗嗰陣時，即係有幾節啦，歪咗嘅。咁但係我又冇時間去做物理治療，或者去游翻水咧，等啲肌肉夾翻實嘅背椎。咁佢時不時大動作啊，有啲打氣啊，佢都會移翻位嘅。哎呀！咁所以每次我翻嚟香港咧，一移翻位咧，我就要拍翻正佢，如果咪就好唔舒服，即係佢周身唔自在，唔知點，即係硬係硬住，因為歪咗條骨。係，咁你有邊一忽係好肉嚟㗎？而家剩翻個頭嘅啫，好彩冇受過嚴重嘅創傷。唔好亂講，唔好亂講。呢個唐11同阿羅伯咁都係啲粗豪啲嘅角色啦。咁你點樣去分？去點樣演佢？其實都係有分別嘅。羅伯咧都係斯文底嚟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律師啦，佢又唔係喺呢個環境長大，佢只不過係之後發生咗一個好大件事，令到佢人生觀改咗，先至去深水埗呢笪地方嘅。但係佢底咧唔係係一個斯文底嚟，係一個律師底嚟嘅。但係唐11咧就自細都係一個粗人嚟㗎啦，就對打拳有啲天分。咁佢會有啲好不幸嘅遭遇啦，俾朋友出賣啦。係啦，咁打拳就係喺泰國坐咗幾年監，再放翻出嚟就放棄咗一樣嘢，就揾食啦。因為有個仔要照顧啦，老婆唔喺度。阿吉啊，老吉啦。咁所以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新嘗試嚟嘅，我未試過演一個有咁大嘅仔啦。啱啱出世嗰啲有，但係一個咁大嘅仔咧，真係要難唔難啊？同個小演員去演戲，好好嘅。其實以小演員係好舒服，因為佢哋唔會諗埋啲多嘅嘢，只不過好直接。佢中意，唔中意，係咁樣攰就眼瞓要瞓覺，即係一啲好直接、好純真嘅接觸咧。有冇扭計咧？咁阿老吉咁始終你攰，佢又要翻學，翻完學放學入廠，咁你第二朝又一早翻學，咁佢都會攰，即係有時候有撇下啦、hea 下啦。實有㗎啦。喂，咁你真係同佢，唔得喎，你要咁冇辦法啦，因為喺嗰個時候佢咁攰嘅時候，但係你又要個廠期咁多，咁都要拍㗎啦。咁你咪唯有鼓勵下佢又好啊，氹下佢又好啊，即係買啲玩具俾佢又好啊。你會㗎，嘉榮就所以我同阿老吉嘅感情非常好咯。咁睇嚟你都好中意細蚊仔喎。其實我中意嘅。咁啊都睇下係時候㗎咯噃，嘉榮。其實係時候咗好耐下。咁只不過要啱嘅出現先得嘅啫。係咧，有冇咧？冇啊，影都冇啊！呢個 moment 仲未有。係真係。好啦，嗱，嘉榮唞一唞，翻嚟咁啊，梗係問得更加深入啦。係。華為茶督產。
鄭嘉穎進軍內地，向大中華影視圈重拳出擊。北上半年，乜乜拍劇當中步步驚心嘅八爺，更熱爆大中華，角色大受歡迎。究竟嘉穎喺內地吸金半年，係咪真係勁吸3000萬，成為名副其實嘅劇壇金腰帶？事業高飛之餘，嘉穎身邊嘅緋聞亦傳個不停。究竟佢嘅感情生活係咪同樣多姿多彩？查督撐小欣姐有請北上出征嘅吸金拳王鄭嘉穎。嘉穎，我哋嚟咯。咁喺個劇裏邊咧，就同阿李思韻啊呢位 CEO 咧，就有一段感情啦。咁但係你開頭係佢愛嘅，兜巴冚佢嘅。咁嗱，講呢個兜巴冚嘅嗰場戲咧，有冇係真嘅硬食嘅？硬食嘅，有啲真係硬食嘅，冇辦法嘅。有啲好彩啦，我哋有帶晒 pad 啦，即係有啲只不過用啲拳套嘅，即係俾人練拳嘅 pad。只不過係冇咁重手嘅啫，即係我可以收一半啦。即係但係都要俾力嘅，唔俾力就完全唔似噶啦。咁但係你話痛唔痛？真係有啲痛噶啦，呢啲嘢實係咁嘅。譬如我哋打拳，就算收咗力都要硬食噶啦。但係女仔就慘啲啦。有呢場戲，但係之前使唔使夾好啊？要啊！我問你會覺得點？即係你會受唔受到？你會覺得即係思韻就好咩？你嚟啦！即係我哋為個效果你嚟，但係嚟我都唔會俾晒力啦。當然幾多剔啊咁？都唔係好多 take，但係每個 angle 唔同咯，即係佢分好多鏡頭啦。真係咁都要打好多次㗎，即係嗰場戲都幾慘㗎。咁喺現實生活有冇試過咁啊？佢愛啊？我以為你話唔會打女人，嘉穎唔會打女人。佢愛啊？係咯。就唔會有，我又未試過有啲咁黐纏嘅喎。我真係未試過有啲咁黐纏嘅喎。係，或者都黐纏唔到咧。你咁忙，想揾你黐纏都唔得。咁所以成日啲人問我，或者點解會一個禮拜一單，一個禮拜又唔同人，一個禮拜又唔同。我都話好叻啦。follow 唔到啦。係啊。咁點解會咁咧？我諗我即係好多朋友好關心我感情問題。係。咁但係呢個問題咧就要真係有時間先可以解決到啦。咁有時間當然我而家一個月又唔同地方，一個月唔同地方冇可能啦。咁到我有時間，你唔可以一嚟就話拍拖㗎，你都要約會先。培養下感情。喂，唔知啱唔啱咁啊？點啊？一嚟拍拖啊？你都要約會，咁你唔係首先應該仲跳咗 step，你想遇到個啱嘅有 feel 嘅嗱，有 feel 㗎啦。咁你又有 feel， 我又有 feel， 要兩個都有 feel 喎。係。咁先去約會啦，仲要兩個都得閒先約到會喎。係啊，如果兩個都忙都唔得㗎。咁約到會啦，咁就要出去約多幾次啊，睇下得唔得？咁開始或者開始可以拍下拖啦。係。咁到男女朋友即係有咗呢個共識啦。咁都要你去到都有一個月啦，起碼一個月啦，仲要一個穩定嘅階段就唔止一個月啦。你覺得兩個已經拍緊拖啦？係。穩定啦。咁我覺得穩定之後，我呢個 moment 就絕對，我覺得係可以公開，亦都唔係咁咩大問題。但係真係要有咁嘅時間，我睇下半年做唔做呢件事。係啊，我個 planning 就係咁噶啦。因為我遇到啦嚇。即係2012年鄭嘉穎嘅下半年，希望遇到另一半咁樣係嘛？你下半年好得閒咩？都唔係好得閒。咪係咯。但係起碼我會喺香港先啦。犯罪先生我會拍到7月初啦。7月初我會翻嚟錄音啦。係。錄完音8月開電影，咁起碼7月8月我都會喺香港，9月我或者我會再翻大陸開劇啦，呢個我未知。咁但係都好得閒咯，嗬。